你聽緊嘅係異世界轉生預備班，一個香港人廣東話 TRPG 嘅頻道。每一集我哋都會帶嚟唔同嘅嘉賓、唔同嘅系統、唔同嘅新聞、設計、設定或者唔同嘅團體。所以無論係新朋友、舊朋友、骨灰級玩家、DM、KP 或者 GM 都好，我希望呢個節目都能夠帶俾大家一個歡樂嘅時刻。好，事不宜遲，去翻今日嘅節目內容啦。歡迎大家收聽異世界轉生預備班，我係你嘅節目主持人 Neko 發條貓。呢一句說話都講咗2-3個月啦。咁啊，今集呢，其實我哋都抽一抽時間唔講TRPG 相關嘅嘢啦。咁我哋講一講我哋呢個台嘅台務啦。咁一來係因為近排呢個事務繁忙啦，就唔係好我哋做一啲 pre-processing 嘅嘢啊，都喺個 bottleneck 度嘅。咁亦都唔想空窗多一個禮拜啦，咁同大家講一講呢2個月我哋正式開台到而家經歷咗嘅嘢、做咗嘅嘢、諗到嘅嘢、見到嘅嘢，亦都喺呢個過程之中究竟有咩得着咁樣啦。咁啊，首先最重要嘅嘢，多謝大家支持聽呢個節目啦。咁都開頭都唔預個 response 會好似而家咁好嘅。咁亦都係，因為我其他嘅台咧都係默默咁做噶啦，跟住慢慢去。咁 TRPG 嘅朋友啦，即係好多唔同嘅做緊唔同 content creation 嘅朋友啦，亦都有好多玩家啦。咁其實我哋喺翠上邊 engage 一個都幾活躍嘅一個討論啦。咁有唔同嘅朋友都做自己嘅 content 啦，即係大家一齊去創作嘅時候，會俾到個鼓舞大家嘅，係啦。咁其實GM 大團又好，玩家玩完一個 game 之後，去寫一啲佢自己故事啊，去解釋佢嘅人物設計啊，或者去到好多時候去我哋講 role playing， 究竟 role playing 一樣點乜嘢咧 ？TRPG 本身會俾到啲咩你咧？其實呢啲好多唔同嘅 topic 咧，好多無論係玩緊嘅朋友又好，玩嘅朋友或者係睇唔同嘅角度咧，其實會有好大嘅差別嘅。咁亦都有啲新朋友哇！有好多人玩呢隻咁嘅遊戲，咁樣口噏噏咁，唔知玩乜嘅喎。咁好多時候喺我哋自己，就算係圈內嘅 discussion 啦，做完呢啲大家一齊去傾嗰樣嘢之後，佢哋嘅了解係會多咗。咁亦都會有更加多嘅朋友會嘗試去接近下我哋呢個圈子，究竟係玩啲咩嘅咧？亦都有唔同嘅 content 喺度入邊出現啦。咁喺異世界轉生預備班，其實係其中一個普及或者去推廣 TRPG 嘅平台啦，我會話咁好榮幸可以同大家喺同一個空間、同一個時間係啦，喺同一個時段喺咁巧，大家可以聚埋一齊去講呢樣嘢。咁TRPG 本身嘅魅力咧，喺人同人嘅 interaction 啊，喺唔同嘅創作範疇，其實個創作範疇非常厲害。我哋講緊音樂啊，講緊動畫啊、攝影啊、寫作啊，去到即係一啲故事構成啊，去到表演啊，呢啲全部都係一個我哋會其實 TRPG 本身係一個叫做 mega hobbies 啊，係啦，即係一個本身嘅興趣本身係包含住好多唔同嘅細嘅唔同嘅 discipline 嘅嘢，我哋都會將佢搬埋一齊砌埋一齊。正如我以前去即係一個好 geek 嘅，做過一段時間係留意呢個業餘無線電嘅，係啦，業餘無線電本身都係一個屬於 mega hobby 嘅嘢，即係話佢牽涉非常大嘅科學嘅範疇嘅嘢啦。咁好多唔同嘅嘢都冚埋入去冚到同一樣嘢出嚟。咁 TRPG 本身都係屬於一個好巨型嘅好多範疇嘅，冇人可以全部掌握得晒所有嘢。即係大家想象下頭先我講咗幾樣啦，即係拍片又係，錄音又係，作古仔又係，即係寫作創意artist graphic 嘅，跟住 3D 建模嘅，做 game 嘅 design 嘅，然之後performance 嘅，即係可能講緊你一個 GM 或者一個玩家都好啦，你喺嗰段時間你點樣去諗嗰樣嘢，點樣去即刻 improvise 去嗰個狀態嘅，然之後再遠少少去到promotion 啊，去到成個嘢我哋去製造一啲 product 出嚟，即係我諗好一個 TRPG 嘅 system 啦，
咁然之後我將佢變成一個實體嘅嘢，我點樣做咧？我點樣去branding 啊？咁其實成個 discipline 係非常巨型嘅一樣嘢嚟，而大家亦都唔吝嗇咁將自己去認知嘅部分一路咁陷入去。即係正如我病咗呢排都好啦，咁我就有幫一間客去寫咗隻 Discord 嘅 Dicebot 嘅，咁因為我本身都 IT discipline 啊嘛，咁就市場上邊其實有一啲網頁去做同樣嘅嘢，但係 Dicebot 呢一 part 咧，其實keep 住都我哋用開嘅香港用嘅 Dicebot 其實都好少 cater 到 Decade 呢個系統嘅，咁所以大家都係一個無論外國朋友好，香港嘅朋友好多，都係contribute on 呢樣嘢，即係話我哋去放自己少少嘅嘢出嚟，係令到大家玩得開心啲，或者我識呢樣嘢我就去攞呢樣嘢出嚟。咁其實成個台嗰個感覺咧，喺呢段時間入邊都令我開咗好多眼界，開咗好多門嘅，係啦。咁講一講我哋呢2個月做咗啲咩啦。咁簡單嚟講咗3個節目訪談啦。咁3個節目訪談其實差別都好大嘅，即係我哋同Creative Bonfire 一開始第一個訪問啦，因為 Creative Bonfire 其實都係 friend 嚟嘅，即係我啱啱開始去玩 TRPG 嘅時候，就係阿哥頓同埋阿 Brian 佢哋去帶嘅一個環境去學習呢樣嘢啦。咁係啦，我成日都講出身嘅，係啦，我喺嗰度出世嘅，係啦。咁佢哋會去做一個關於即係佢哋去玩嘅 campaign， 一個叫做 Actual Play 嘅 campaign 啦。咁香港其實都有唔少 attempt 去做呢樣嘢嘅，亦都有唔少 campaign 曾經出現過。咁但係去到因為好老實講，我覺得 Actual Play 係好難做嘅，因為你要好多唔同嘅，即係頭先講啦，入門檻會比較高啦，投入嘅時間同埋資源亦都比較高啦。咁 Actual Play 本身亦都係難嘅，點解咧？因為時間長，好難去長時間去吸引到人哋去長期，即係長時間都去睇啦。除非你好 involve 落個 story 入邊啦。咁所以要花更加多嘅功夫，可能最後尾 cut 翻一啲精華片段出嚟啊，咁睇下個 respond 得唔得啊？咁但係全世界嚟講，其實做 Actual Play 我自己睇啦，都係3-4個台比較係多人去跟嘅。咁 Critical Role 當然係其中一個啦，跟住 Dimensional Eternity 啦，亦都做得非常好啦。咁但係係難做嘅。咁所以見到阿哥頓同埋阿 Brian 佢哋呢隊人咧，係啦，其實佢哋4個人嘅，咁去努力去做呢樣嘢咧，咁係一個都係幾點講咧嗰個字，即係大家去一齊去努力去做呢樣嘢，亦都好放好多 effort 呢樣嘢，我好 appreciate 嘅，係啦。咁第二個就係Corinne 同埋好慢啦。咁其實我哋要做相同類似嘅網台嘅部分啦。咁其實佢哋就開始做 TRPG 先嘅，但係我錄 podcast 就已經錄咗，而家應該第4年啦，邁進第4年啦。咁好多時候TRPG 嘅嘢Corinne 佢哋會熟少少嘅，即係按喺 podcast 啊嗰啲咩人啊嗰啲資料佢會多少少嘅。咁但係我可能講緊 sound processing 啊，或者可能講緊其他 podcast 嗰啲內容究竟點安排嗰啲嘢，咁我就會做得耐過俾佢哋少少咁樣啦。咁呢個都係一個幾 interesting 嘅，同埋佢哋本身係graphic 嘅 designer， 即係有唔同嘅 creative 出嚟啦。咁呢個亦都係一個比較得意嘅地方啦。咁重頭戲就係佢揾咗7月同學啦，7月流火同學啦。咁7月流火同學係我一個係都識咗幾耐嘅朋友嚟㗎。咁佢本身對 GMing 即係 COC 嗰邊咧，佢個 focus 咧係好即係持續不斷咁樣去帶啦。咁當然佢中間有休息啦。咁但係呢段時間好多時候我會同佢傾究竟嗰樣嘢係點樣樣咧。我同佢嘅 GMing style 係好大分別嘅。咁但係好多時候尤其是同 GM 傾偈咧，好多時候每個人喺呢一樣嘢，即係頭先我講成個 discipline 好宏大，然之後每個人嘅 playing style 都唔同。咁究竟佢哋點樣去做個 presentation？ 佢哋點樣去睇呢件事咧？其實個出入亦都好大嘅。咁當你同一啲
佢做咗嗰樣嘢做咗好長時間，然之後佢有一啲沉澱或者 distill 咗嘅，然之後佢再同你去講嗰樣嘢嘅時候，嗰個諗法咧係會好唔同啊，好同你去自己諗，因為你自己諗，其實你去想像究竟個環境係點樣，你去聽好多唔同嘅人去講述佢嗰個睇法或者個 approach， 其實有一啲嘢係可以學翻嚟再放入自己 game 入邊。咁當然啦，呢個全部都係我哋呢個台係諗住 aim for 嘅嘢，一來就係一個 GM skill 啦，或者一個 player skill 啦，或者去點樣去深入少少去諗，究竟我哋呢個 hobby 究竟有啲乜嘢喺嗰度咧？即係我哋可能有好多嘢 take for granted 嘅，係啦，character creation 咁我點樣做？咁其實有好多個方式可以做同一樣嘢。咁當然我唔係一個，即係我嗰個我哋提出有時我去自己分享。咁我哋第二樣嘢我哋講 solo content 啦。咁 solo content 好多時候都係我會揾一啲趣上面大家啱啱傾開比較可能緊要嘅 topic， 或者去深入去諗嘅 topic。咁亦都加翻啲我嘅個人意見啦。咁亦都去加一啲唔同嘅，可能講緊嗰個 topic 我喺一啲傳媒或者媒體入邊睇落去，嗰樣嘢幾有趣喎。嗰樣嘢其實都去到一啲點我哋可能平時冇咁容易諗到嘅。咁例如我哋嚟緊會有即係除咗我哋會有繼續有訪問之後咧，第四個訪問我哋已經錄咗㗎啦。咁但係仲喺後期階段。咁但係因為又加上我哋有一啲改動啦，一陣間講啦。咁咧我哋再加啲新嘅 content 入去，就係話我哋而家喺度排緊嘅有啲 topic 就係講緊究竟 community 係點樣樣嘅咧？當你係做緊創作嘅時候，你嘅 community 即係其實GMing 或者一個 TRPG，你去開一個 game 出嚟，你本身都係一個 content creation 喎。咁喺呢個時候，其實我哋應該點樣去睇我哋創作呢個動作咧？究竟我哋點樣去睇唔同人嘅 feedback 咧？究竟邊啲緊要，邊啲唔緊要？我哋點樣去自處咧？係啦，其實都見到有嘢經歷過啦，或者有啲朋友去啱啱開始做 GM 嘅時候，會面對一啲呢啲叫做梗啊，即係個位要過到去嗰個位咧，其實好多時候會喺個位度棘住嘅。係啦，咁再嚟啦。咁跟住講單人部分啦，咁其實我自己錄 podcast 都錄咗4年啦，係啦。咁好多時候後期主要嘅時候我都係做一啲 solo content 嘅，即係我自己講某啲 topic 啊，或者去分享一啲諗法啊。咁會有唔同嘗試嘅，即係可能我哋講緊嚟緊，我哋都再會有聽眾嘅故事分享嘅。咁但係上一次我唔知大家覺得第一次出個講個故事講成點啦。咁我自己就覺得可能出完之後都有少少尷尬，但係都厚着頭皮咁樣推咗上嚟啦。咁大家中意聽定唔中意聽？可以留言俾我嘅。嗰個 style 如果唔啱嘅話，我又轉另嗰個 style 咁樣啦。咁聽眾故事啦，咁亦都頭先講唔同嘅 active 嘅 topic 我哋去講啦。咁呢啲我哋都會繼續去試唔同嘅 style， 究竟大家中意呢一類型嘅內容會多啲，亦都覺得有幫助或者咩嘅，我哋會去繼續 focus 落去。咁我哋其實一開始都試緊唔同嘅 style 㗎啦，即係可能講緊GM 嘅技巧嘅分享啦，咁講緊 role playing 嘅技巧嘅分享啦。我哋有講過究竟點解即係 community 點解會容易會有鬧交啊，或者其他矛盾嘅情況啊。咁我哋亦都有一個係講唔同類型嘅玩家嘅係 plan 緊嘅，係啦。咁呢啲唔同嘅 topic 我哋都準備緊去焗出嚟，咁焗完出嚟之後要睇下大家嘅意見。呢一個講法點樣樣咧？咁如果唔係嘅話，我哋就照純粹我自己想覺得嗰啲好睇嘅，我就會去繼續講咁樣咯。咁呢個係幾得意嘅，同埋中間都面對過一啲延遲嘅問題啦。咁如果我哋講翻轉頭啦，咁就係攞個 podcast 就開頭都預咗㗎啦，即係話你會得閒或者唔得閒嘅情況之下，總會有呢啲情況出現嘅。咁一般嚟講咧，我哋錄 podcast 嘅話會預2-3個禮拜至到1個月嘅我哋叫做即係乜 stockpile 啊，即係有個 pipeline。然之後個 pipeline 咧就係話我呢段時間咧就會呢堆嘢就會係咁出嚟㗎啦。咁
除非你去一個月嘅時間，你都冇時間去再做新嘅 content 啦。如果唔係嘅話咧，通常咧咁會比較舒服少少嘅，因為你唔需要可能好似我而家咁樣星期一錄音，然之後住今個禮拜已經冇晒貨啦，咁啊星期三就要出街咁樣啦。咁中間仲有個 pre-process 嘅時間啦。咁呢個一陣講。咁其實pre-process 嘅時間 process 完之後，再要去做一啲唔同嘅可能講緊 description 啊，描述翻你究竟你做緊啲乜嘢啊。咁你有一堆 content 要跟住一齊做嘅。咁我哋講緊就算我而家 streamline 晒全部嘢都好啦，做呢樣嘢嘅時間我諗都要3-4個鐘頭嘅。咁當然 involve 比較大少少嘅時間係啲佢自己 processing 啊，或者係而家有隻 AI 幫手啊。咁亦都唔避忌咁同大家講啦。我哋做呢個 podcasting 咧，其實都有 AI involvement 嘅。咁當然係第一image 嗰啲，我哋做呢個小本製作係唔可能去買一啲 graphics 翻嚟去做一啲我哋嘅 creative 啦。咁第二樣嘢就係我去揾資料嘅時候，或者去做 research 嘅時候，好多時候都係揾 AI 去幫手去抄一啲資料翻嚟，或者做一啲 transcribe 又好，或者係講緊我哋寫好咗個大綱啦，我哋今個 topic 係講啲乜嘢，咁重點係要講啲乜嘢，我哋會做 organisation 啦，其他嘢我哋都係揾 AI 做嘅，係啦。咁亦都會可能預翻好似今集節目咁樣啦，預咗我大約幾多時間，我哋講啲乜嘢，咁中間點樣去排呢個先後次序，我哋點樣講。咁當然啦，我唔會寫逐字稿，我講嘢嘅時候我係唔會睇逐字稿嚟講，係啦。咁呢啲情況就係咯，咁變咗係用緊新嘅嘢去啦。咁其中一個 major 嘅改變就係喺即係我又係病咗2個禮拜啦，咁嘅時間做咗一啲軟件 upgrade 嘅，係啦，即係就算你臥病床上，你都好努力咁嘗試去有啲嘢係繼續 push forward 嘅。咁軟件 upgrade 係咩咧？其實我自己睇翻，我由2022年開始即係講緊我以前啲節目，我 set 好咗成 set 嘅 profile 之後咧，其實都冇乜一個 major upgrade on 呢個3 processing 啊，去到後期製作啊，全部都冇乜點做嘅。咁喺1-2個禮拜嘅時候咧，咁我將成 set 嘢就即係作為一個工程師，我就一定要 streamline 晒啲嘢，去到可以好迅速咁做。其實或者我喺另外自己嘅台都講過，我目標係要將個成本降低嘅，即係話成本降低，將時間同埋精力放喺最重要嘅嘢上面。對我嚟講，我認知喺 podcast 嘅世界入邊最重要嘅係 content。你要點樣去講一個 topic， 你個內容梗係點樣樣，你點樣去表達嗰樣嘢係大家會真正想聽嘅。如果你講3 processing 啊，其他係其實只係你要合格線過到之後，跟住最重要就係你嘅內容究竟吸唔吸引到你嘅聽眾啊。咁所以呢啲唔同嘅嘢，我就用我自己 engineer 嘅方式啦。咁kind of 如果係講 behind the scene 咧，我哋係錄咗一條聲之後，咁我而家有一個 batch 嘅 job 要做3 processing 啦。咁3 processing 完咗，當然啦，唔同嘅朋友做訪問嘅時候，我要幫佢 tailor make 一條EQ 俾佢啦。咁嗰個一定要 try 嘅話，因為每一次都唔同人。咁除此之外咧嘅 processing 啊，去到後期加音樂啊、剪接頭尾啊嗰啲，全部我哋都用晒 program 去做 processing 啦。咁當然仲有個 run time， 大家剪個片嘅都知啦。即係剪完條片，可能你剪2個鐘頭嘅片，你要剪2個鐘頭或者4個鐘頭啦，係啦。咁你剪完之後咧，跟住部機仲要 run 多可能半個鐘到1個鐘，睇你部機勁唔勁咁啊嘛。咁其實我哋 podcast 嘅 run 法都有啲咁樣嘅。咁當然呢啲都可以用錢解決問題啦。但係我就作為一個工程師咧嘅有一個奇怪少少嘅尊嚴咧，就係有啲嘢都係要自己判嘅，係啦。咁嚟緊大家睇下會唔會個聲音或者咩好啲？如果有問題嘅話，記得 report 翻我嚟，咁我就會轉翻戴翻頂頭盔去翻工程師模去吞翻佢出嚟啦。好，咁最後咧一樣最緊要嘅嘢啦。咁我哋咧明年咧1月嘅時候咧，我哋會去TRPG Only 一個 TRPG 嘅 exhibition 啦。咁會係我第一次參加呢啲con 嘅展覽嘅。咁頭先講咧第4個 interview 嘅嘉賓咧，其實係LGTRPG 嘅
搞手啦，咁啊企鵝啦，咁我特登私貨地問埋佢究竟，即係我如果擺攤，我應該用咩心態去擺咧？到時應該有啲乜嘢咧？因為我開波嘅時候，我諗都係租咗個場啊，咁我係咪應該要做乜咧？咁我諗到個環境係好大嘅，即係咁我係咪應該要有啲 product 出嚟啊？咁但係我又搞到台，我又冇時間喎。我做啲 product，如果我要收人錢嘅話，個 quality 又翻咁上下喎，我又唔知人哋中意啲乜嘢喎。咁所以最收尾同企鵝約略傾過之後，其實 lower 翻個 expectation，都係同大家去認識下唔同嘅 TRPG 入邊嘅 content creator 啦，或者係唔同嘅朋友啦。咁而家暫時嘅計劃咧，可能會有啲小禮物啊，會有啲可能會有遊戲嘅。而家未諗嘅，而家仲 brainstorm 緊，係啦，甚至啲場啊、嗰啲設置啊、嗰啲 booth 啊嗰啲，我係完全冇乜概念嘅。所以而家有朋友有呢啲嘅話，亦都願意分享下嘅話咧，咁可以喺場入邊我哋再傾下，或者喺 Discord 再傾下點樣整啦。咁可以教一教我點樣做啦。咁嚟緊呢樣嘢，即係除咗我又唔會講見面會啊，唔係面基咁上下啦。但係大家可以傾一傾，有唔同嘅諗法，或者有唔同嘅朋友有創作嘅，有合作機會嘅，咁大家可以喺會場入邊傾一傾啦。係咯，咁成個2個月啦，即係其實當然我籌備呢樣嘢，我哋亦都揾咗好多朋友一齊去做呢樣嘢，講緊都做咗半年到1年啦。咁成樣嘢其實係一個幾得意嘅旅程嚟嘅，即係去到中間原本諗嘅嘢可能唔係好同後邊諗嘅嘢，咁但係開始又有見到唔同嘅人，有唔同嘅諗法，跟住又有開始有傾一啲唔同嘅嘢，咁就全部嘢都變化得好厲害，亦都適應得好厲害，亦都有好多原本未諗過、未去見識過嘅嘢，而家眼界開咗好多。咁希望聽眾們會同我哋一齊喺呢個網台觀察，同埋同我哋一齊成長啦。咁亦都希望可以即係可以做到更加多，或者有啲咩合作，或者困到一啲更加得意嘅嘢出嚟，咁可以同大家一齊分享，同埋一齊去繼續為呢一個大家嘅共同興趣繼續努力或者前進咁樣啦。咁啊講到好似好偉大，其實我哋都係嚟玩嘅啫。好，咁我哋今集就約略講到呢度啦。咁我哋嚟緊我都會努力去即係 propose 埋啲嘢啦。咁我哋再去揾唔同嘅嘉賓上嚟啦。其實我心目中都有啲嘉賓想邀請嘅，但係奈何呢段時間真係work-life balance 唔係好得啦。咁亦都好 hesitate 去揾啲朋友上嚟訪問嘅。咁所以咁反而係企鵝嗰單嘢有呢個迫切性，就硬着頭皮咁樣去錄咗佢先啦。咁我仲係有好 eager 去揾唔同嘅朋友上嚟訪問嘅。咁甚至係咯。咁希望有機會嘅可以同大家傾一傾喺你心目中入邊嘅 TRPG 究竟係點樣樣。好多謝大家時間，我哋今集到此為止。快樂嘅時間過得特別快，又係時候講拜拜。如果想緊貼我哋嘅節目更新嘅話，記得 subscribe 我哋。如果想同我哋互動或者俾意見我哋嘅話，歡迎嚟到我哋嘅趣同埋我哋嘅 Discord。喺節目下面嘅備註欄咧，已經有我哋嘅 Linktree link 咧，你就可以揾到我哋嘅資料噶啦。咁多謝大家收聽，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